啊，小燕姐姐。係你好啊，後生女嚟嘅，仲後生過我喎。喂，哎呀，我都唔後生噶啦，我今年都34噶啦。34歲啦，咁唔係好後生啫喎。我38，你34，我大你4年嘅啫喎。點樣啊？有咩呢？有咩好傾啊？有咩好分享啊？我近排呢，心情真係好衰啊，我好唔開心咯。即係因為我條仔呢，佢真係成日同我嘈交。我想同你傾下，我而家個心口嗰度呢，好似有嚿石喺度壓住我咁，我唞氣都唞唔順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點樣去經營呢段感情啊！我想問下你呢，我想問一個問題啊，你呢？你係咪做業務啊？點解你要咁講嘅？因為我發現你口才好好。我係好激動啊！你知唔知我連咗你好多日啦，我都連唔到你啊！你係咪想跟住話你顧住賣貨，所以連唔到我呢？其實唔係嘅吓。嚟，我哋平靜啲。我同佢已經嘈交嘈咗好耐㗎啦，呢段時間。即係啱先我咁激動呢，其實真係好在乎佢咯，因為我驚我會冇咗佢啊！你驚冇咗佢啊？咁點解會咁驚冇咗佢嘅呢？我聽你把口才，你啲口才都幾叻啊！你知唔知佢而家佢阿媽呢，喺中間搞共啊？佢阿媽喺中間搞共。係啊，我哋兩個本身呢，都有可能可以話解決翻㗎，可以冇事㗎。但係佢阿媽喺度搞震，咁搞到我哋兩個之間嗰啲矛盾越嚟越大。咁點解搞震呢？仲有啦，你哋34歲，你哋拍咗拖幾耐啊？哎呀，我哋拍咗拖都有成年㗎啦。咁係點樣狀況？其實你講清楚啊，到底係咩狀況？哎呀，小燕姐姐，其實我同我男朋友呢，原先呢係初戀嚟㗎。初戀即係唔止1年啦，以前曾經拍過拖啦。係啊，我哋大學就識㗎啦。嗰陣已經係拍拖啊，我係佢嘅初戀，佢又我嘅初戀，大家都係第一次嚟㗎。咁點解無啦啦你又重燃起愛火係咪？哎呀，嗰時候呢，我爸阿媽呢擔心我嫁俾佢呢會受苦啊嘛。雖然呢，我唔係啲獨生女，我上邊有個大佬嘅，但係我呢個城市入邊呢，哎呀，都算係比較吃香啦。我喺廣州呢邊噶嘛，咁佢係一個外地人嚟噶嘛，咁我爸阿媽有啲睇唔起咯。兼且佢當時喺度就係打工㗎咋，而且佢啲工資呢又唔高，喺間公司仔入邊就幾 K 一個月，邊有錢買樓啫？嗰陣讀完書，咁我爸阿媽咪好反對我哋兩個咯，咁咪拆散我哋兩個冇計啦，咁咪只能夠我聽阿爸阿媽講，咁咪分開咯同佢。咁既然分開嘅，點解又會仲埋喺埋一齊嘅？你真係廣州人啊，定係新廣州人啊？老實講啊，人哋聽得出嘅喎，把聲音。我廣州人嚟㗎。哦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話佢廣州人嚟嘅喎，但係廣州人好多分紅啊、咩啊、差啊之類嘅喎。哎呀，我哋呢啲冇分紅㗎，因為唔係喺分紅嗰個區入邊住啊嘛。係咁樣嘅咩？係㗎。我喺廣州話，如果講唔準嘅話，即係冇咩人講得準㗎咯喎。聽得到未？我講嗰啲聽唔聽得到？佢話呢，如果佢唔廣州話講唔準嘅，就冇乜人講得準嘅。咁證明呢，佢真係一個廣州人嚟嘅。人哋講得實牙實齒喎，好心你哋啦。咁我哋繼續分享你嘅故事啊。唉，佢哋想知我喺邊個區啊？我喺海珠區嘅，海珠區啊。海珠區啊？識唔識啊？你哋？海珠區有冇錢嘅？我想問下，因為我唔知道海珠區喺邊度啊。海珠區啊？海珠區係啊。睇嚟佢哋都唔識㗎啦，唉。反正嗰時候呢，我同我男朋友就俾我爸媽拆散咗咯。老城區嚟㗎喎，咩河南啊？河南啊？係啊，河南啊，即係叫河南咯。一個分河南同埋河北㗎嘛。海珠區有分紅㗎喎，工業大道啊。唉，有啲地方係冇得分㗎，唔係佢個拆遷區就唔會有一分啊。如果個個有一分，個個都係富豪啦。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？話人哋假廣州電視塔附近係咪？
哇！喺電視塔附近就係唔係啊？你係講嗰個好尖尖嗰個啊？喺嗰個附近嗰啲就真係富豪啦，邊有買得起嗰度啲樓喎？好心你哋啦，嗰啲死佬嚇！一聽到人哋海珠區嚟咧，喺度挖人哋。有拆就有分啊，係啊，冇拆就冇分啊。有人仲話我成日插嘴，插咩啫？個個人都話你發達啦，琵琶洲啊，小蠻腰啊，咁你都發達啦。你死唔死啊？你唔好意思啊，姐姐喺度查家宅啊，直播間嗰啲閪佬嚟，你分享你個故事。唉，反正呢嗰時候呢，喺我爸媽咁嘅安排之下，咁我都大啦，係咪？咁我大學畢業咗冇幾耐，咁咪去相睇咯，跟住咪嫁咗個男人咯。嫁咗男人。咁我嗰個初戀呢，係啊，咁我嗰個初戀佢都娶咗老婆㗎。咁我哋兩個咪各自自己成家咯。哦，即係你有你嘅生活，佢有佢嘅忙碌，佢有即係佢有老婆，你有先生。係啊係啊，我哋各自有各自嘅生活㗎啦。哦，我哋都已經係斷咗聯繫㗎啦，嗰時候。咁點解又重燃起愛火呢？唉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同我前夫呢，結咗婚都唔夠1年啊，即係就係三觀不合咯，就係分開咗咯。咁即係講嘢都唔啱 channel 嘅。咁唔啱 channel 嘅話呢，咁樣就咁你咁多年嚟一直單身咩？係啊，之後好多年呢，我都冇去特登去揾其他人噶啦。我覺得嗰啲男人都唔可靠嘅。咁即失敗過一次啦，咁仲去約埋個頭過去咩？咁如果唔約個頭埋去，咁你係點樣去再度重遇你嘅初戀情人嘅呢？哎呀，我哋有一次咪嗰啲大學同學會聚會噶嘛，咁我同佢係大學同學噶嘛，咁咪同我男朋友重逢咯。喂，我嗰次啊見到佢真係變咗好多喎。咁喂個樣啊又變靚仔咗，又成熟咗，佢冇咗細個嗰時候嗰啲咁嘅書生氣啊嗰種感覺，成個人都穩重晒咯。個個人都穩重噶啦，人到31枝花，男人31枝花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即係都幾有魅力咯。咁我哋兩個又咪交換翻個小米，跟住就傾偈啦。我就知道佢係啊，呢幾年好犀利啊！佢發展得，喂，仲開咗間公司添喎。佢以前呢，公司係啊，喂，佢以前打工㗎咋，而家做老細啦。所以咪有句話講咯，莫欺少年窮咯，係咪先啊？你諗唔到呢，佢係潛力股嚟嘅，真係估唔到咯！如果當初我知道佢係咁嘅潛力股，我就唔會同佢，我就點我都唔會放手啦。咁點解你哋又拍拖成年嘅？你話俾我知，你哋又拍無啦啦又拍翻嘅，佢咪有家庭嘅咩？唉，咁㗎，即係佢樣樣都好，但係呢，佢老婆呢，同埋佢即係生咗個有自閉症嘅女啊！有自閉症嘅女兒。係啊。啊。即係雖然佢話，即係佢自己講啦，佢呢幾年嗰啲事業呢都越嚟越好咯。但係佢同佢老婆之間嗰啲差距會越嚟越大啊嘛！你睇下佢老婆讀書又唔叻又冇乜學歷啊，得個高中。喂，我同我男朋友啊都係本科畢業啦。喂，唔講呢啲學歷先啦，即係佢老婆呢，即係除咗係學歷差之外啊，即係佢唔去做嘢㗎喎。哦，咁佢唔去做嘢，咁佢照顧嗰個小朋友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佢咪成日帶佢個女啊，去嗰啲咁嘅醫院嗰度跑嚟跑去，呢間又去，嗰間又去咁樣咯。咁係因為佢對呢個，佢覺得個女仲可以改變咯。咁佢嘅人生，我哋人生都係咁樣噶啦，為咗事業，要麼為咗家庭噶啦，係咪先啊？咁佢個老公都事業穩定啦，咁佢可以為咗家庭咧，佢可以放棄一啲嘢噶嘛，特別係自己嘅子女。你冇細佬哥㗎係咪？所以就話咧，你唔知道細佬哥咧，都係父母嘅心頭肉，就好似咁樣啫嘛。好似當初你家庭條件唔好啦，咁你父母咧，你亦都唔允許你同呢個男仔喺埋一齊，係咪？咁到而家啦，嗱，人哋有小朋友啦，人哋咪呢個女嘅咪圍繞住呢個小朋友轉咯。圍繞啊，邊有得醫㗎？嗰啲自閉症咁咪真係嘥時間。咁你知啦，兩個人嗰啲
佢哋啊都係傾下傾下唔啱 channel 就唔啱話題㗎啦，兼且啊我男朋友啊一直啊都話想佢老婆生二胎㗎，咁咪生多個咪冇事咯，係咪先？咁佢老婆一直拖拖拉拉呢樣嗰樣，唉，咁我同佢後尾，唉，因為佢屋企嗰啲嘢咧，佢又好煩心，咁咪成日同我傾偈咯，咁咪傾下傾下，咁咪好投契咯。其實你哋又撻翻着，係咪喺翻埋一齊？係啊，咁咪就喺翻埋一齊咯。咁如果喺翻一齊，喺翻埋一齊嘅，咁點算呢？你而家係第三者喎，如果咁樣。哎呀，你唔好咁講我啦，咩第三者啫？真心相愛點係叫第三者咁你係啫？真心相愛，但係你哋嘅愛係駕馭喺人哋嘅痛苦身上嘅喎，你都知道啦，係咪先啊？我哋係成年人嚟嘅，我哋有責任要該負嘅，該負嘅責任我哋要負，因為佢有家。你而家冇家，你可以冇責任負，但係佢有家嘅喎。喂，我都係幫佢啫喎。你幫佢啲乜嘢？喂，佢想要生啊嘛，佢想要生仔，我而家幫佢啫喎。你想要知唔知啊？生，你要生仔，咁你嘅意思係點樣？佢嘅代價係乜嘢？係咪愛佢無條件啊？你係生咗個小朋友俾咗佢太太帶啊，定係點樣？我可以為佢犧牲㗎。喂，知唔知啊？好搏命啊！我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，我知佢中意細路仔啊嘛。咁我咪不停去自己去飲啲中藥咯。咁我都34歲，我都去調理我自己身體啦。咁我錫佢啊嘛，我知佢中意，咁我咪同佢生咯。咁我咪同佢講話，不如你老婆唔同你生，不如我同你生啦咁樣。咁我咪同佢一齊咯。嗱，我努力咗好多嘢㗎，我背後嗰啲你唔會知㗎啦。喂，今年9月份啊，我終於都發現到我自己，我終於都有咗啦。我真係天有眼啊！咁，喂，呢個上天俾我哋兩個之間嘅禮物嚟㗎喎。哇！我恨咗好耐啦。咁佢都同意嘅咩？你恨咗好耐，咁佢呢？咁其實佢係點樣心態嘅呢？你有冇講明呢？我哋會有 BB 嘅呢？咁如果佢有 BB 嘅話，我又問你個問題喎。咁如果有 BB 嘅話，咁佢點樣去對待你呢？你以咩角色嚟有呢個小朋友呢？嗱，唔好為嚟為去喎，姐仔。有咩角色嚟呢個朋友？我做呢個媽咯，跟住佢做我個 BB 嘅老豆咯。喂，我有咗，咁我咪去揾佢老婆咯，做咩啫？係咪先？我你有咗，你揾個老婆，我想問下你，你揾個老婆嚟做乜嘢？咁我肚入邊係有佢老公個仔啊嘛。咁問題係佢都有咗佢老公個細佬哥噶噃。係啊，佢嗰個唔健康㗎，我咪佢唔健康都係佢老婆個細佬，佢老公嘅細佬哥嚟嘅喎。喂，咁啊，多謝呢個朋友仔嘅禮物。唔健康嘅，我梗唔會比得上我個肚入邊個健康嗰個咁唔健㗎啦。康嘅佢都有佢都有乜嘢係咪啊？佢都係佢嘅骨血嚟嘅。唉，佢嗰個細佬哥廢柴嚟嘅喎，我嗰個先係好嘢嚟嘅喎。咁其實佢都可以繼續生㗎。佢喺度拖拖拉拉，佢明明就係生唔到啦，係咪啊？如果生得到啊，嗱嗱聲同佢生啦，等咁耐，咁佢唔同佢生，咪我同佢生咯。咁好啊，咁你揾佢太太做乜嘢？咁我咪同佢講，叫佢同佢分開咯。我希望佢同佢。咁點解你唔直接問佢嘅？呢個朋友就話：你唔點解直接揾呢個男仔啫？點解你要揾佢老婆啫？直接啲啊嘛！我揾佢老婆點解會直接啲呢？其實呢個男仔嘅主動權嚟嘅，個女仔都係被動嘅。你揾佢做乜嘢呢？哎呀，佢好善良㗎，佢成日佢唔會傷害嗰兩母女㗎。你覺得佢好善良係咪啊？嗱，我問一個嚇，我問一個朋友仔，係你同等年齡關係嘅，或者係點樣嘅？你覺得佢係咪好善良啊？呢個男仔，你可以問下人哋嘅。我省到鼻涕，你問下人哋啊！啊個咪有問題係咪？我唔知道係咪。喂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，歡迎收聽小圓姐姐嘅情感直播間。阿姨你好，小圓姐姐。係你想分享你嘅故事啊，定係評論下你嘅姐姐，定係咧想做下主持人嘅咧？我想評論下呢個喂喂喂嘅姐姐啫。哦，咁你哋傾下。我想問你啊，你又話你大學畢業，你大學畢業就係教你做2+1㗎？唔係叫教我做2+1，
感情呢啲嘢控制唔到㗎喎。你有冇初戀啦？咁你個心入邊係咪都係個初戀我有初先？戀啦，但係人哋結咗婚與我無關嘅，我都唔會做呢啲嘢。第二，人哋生出嚟嘅小朋友，你有咩資格講人哋係咩啊？你個小朋友生出嚟未啊？我個小朋友喺個肚度啊，我日日去檢查㗎，月月去檢查㗎。喂，咁人哋如果係咁樣，你都啲嘢成5個月噶咯喎，你4個幾月噶咯喎，如果係咁樣嘅。係啊，喂，佢嗰個係自閉㗎，自閉係唔健康㗎。咁你點知你生出嚟嘅係咩啊？呢個小朋友都係你男朋友嘅血脈嚟㗎。萬一佢係你又係呢咁嘅人咧？多謝呢個朋友仔嘅禮物嚇，巴拉巴拉嚇。你唔好去咒我個小朋友。唔係話裝，我就事論事。然後咧，你一個大學畢業，成日又話你係廣州城嘅，廣州城有你咁嘅人真係丟架。喂，你睇下我嗰啲係健康㗎，人哋嗰啲先唔健康㗎，真係啊！生出嚟先你因為咒我差過你啊！你做埋呢啲嘢生出嚟先講喎。阿倒數第一咪嘅，你又有咩見解呢？其實，喂，呢個女嘅真係，喂，呢個女嘅係咪有啲病，有啲唔舒服？你又有病。其實我都想嗱，有素質啲好唔好？唔好爆粗啦，唔揾佢爆粗啊！點解人哋結咗婚，你仲係做人哋嘅小三啊？要後面你老婆咧？你真係佢啊嘛，全世界冇男人啊！幫佢你啊，唔使你揀講噶，你揀要拆晒人哋家庭，咪叫幫佢。你要有啲素質啲得唔得？你要啲咩啊？對人哋好啲，叫唔係話幫佢人哋離咗婚嘅幫佢。你成日講話人哋嗰個女嗰個小朋友點樣都好，都係人哋嘅骨肉嚟嘅，你點樣要負責任，知唔知啊？你個阿叔，你知唔識嘢㗎？真係你唔識嘢，你又唔好喺度亂。你唔識嘢，唔好喺度亂講嘢啦！真係，人哋阿老婆啊都好識趣啦。我去佢屋企啊，我屋企啊，同佢講完之後，我可以對佢做乜嘢啫？我咪叫佢放手咯，我勸佢走咯，讓個位俾我咯。嗰個小朋友你幫佢養啊？佢自己養翻啊！你唔好傻啦！佢老婆話佢願意㗎，只要咧佢同佢老公嗰啲財產可以平分，跟住個女咧就歸佢嘅話，佢就願意分開㗎咯喎。喂，冇你咁嘅思想咁狹窄啦，個個都好似話到我好衰咁樣。假如有一日你老公係你男朋友係破產咗，你會唔會我好愛你啊？你就愛人哋嘅錢㗎啦嘛，係嘛？唔係啊，咁其實係咧，你唔好咒我啦！阿妹妹啊，其實咁樣啦，嗱，我大你4年啦，我咁講啊，咁即係話咧，佢個老婆都好灑趣，好灑脱，係咪？人哋係同意咗嘅，咁同意咗嘅，咁你想講啲乜嘢？同意咗嘅咪分清分楚啦嘛？定係個男仔唔願意分開啊？哎呀，佢都願意㗎，我同你講啊，即係為咗咧俾我同埋我 BB 一個完整嘅屋企啊，我男朋友都願意同佢老婆和平分手㗎。啊！所以咧冇你哋諗得咁衰咯，因為你哋心胸咁狹窄嘅，仲話咩唔係廣州人咩整衰廣州人？廣州人有乜俾我整衰啫？我啲叫先進嘅思想啊！咩叫真愛？你哋識唔識最後你冇話係我哋廣州人先得㗎，你嘅揀我哋唔講邊度啦，我哋唔講佢唔講你邊度人啦，我哋亦都唔講啦繼續講完你嘅問題啊！咁既然係人哋都和平分咗手啦，咁佢係咪而家同你喺埋一齊啊？係啊，佢同佢喺埋一齊㗎啦。即係原先以為咧，我哋可以順順利利咁樣生活落去咯。即係點解？即係唔知點解咧，同佢一齊生活咗一齊之後，事實上唔係咁咯。係點樣啊？咁我哋住埋一齊之後咧，好多矛盾都浮咗出嚟啊！我咧懷疑啊，佢偷偷地去見佢嗰個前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有一日咧，我坐喺個沙發度啊，咁大肚婆啊嘛，咁咪喺度食下餅乾睇下電視喺度舒服下咯。咁佢一返到屋企啊，就呢樣嗰樣啦，講我話我將佢啲餅乾碎啊食到成地都係啊！喂，邊個人食餅乾係地下冇碎嘅啫？喂，佢仲話我啊唔洗碗啊唔洗衫啊呢啲咁嘅嘢啊！大肚婆邊個會去洗碗洗衫㗎？係咪啊？
喂，我叫佢同我傾下偈啊！喂，我好悶㗎喺屋企，佢哋即刻話掉頭就話去沖涼啊，唔得閒啊咁樣喎。喂，咁係咪真係好冷淡先？咁我咪索佢。唔係冷淡啊，可能咧係生活習慣唔一樣啊，你覺唔覺啊？因為咧佢需要嘅係一個妻子啊，可能呢個男人由始至終咧佢都冇諗到咧，佢揾咗一座大神翻嚟啊！咪就係咯，娶妻要娶賢妻良母啊嘛。或者你哋喺出邊嘅時候咧，風花雪月嘅時候咧，可以你儂我儂，但係真正面對生活嘅時候咧，會出現好多狀況嘅。咁你都知道你嘅家庭條件比較好啦，佢係比較貧苦出世嘅啦，係咪先？有啲嘢咧係生喺根子裏邊嘅，即係話咧，我係一個咧白手起家嘅人，我會記得曾經嘅苦，但係你從來都冇苦過。係啊，我從細到大都冇苦過㗎，咁冇理由嫁俾佢嘅話，我要苦㗎，係咪先？你講得啱啊！喂，冇理由㗎喎，我喺我爸媽嗰度住嘅時候，我成個公主咁，唔通我嫁咗俾佢之後，我就成個菲傭咁咯喎？所以咪話俾你哋知啦，你哋兩個之間咧生活係有摩擦㗎咯，肯定會有好多碰撞嘅，因為你哋三觀唔一樣，你哋追求嘅嘢唔一樣。你可唔可以追求嘅嘢唔一樣，但係佢想要嘅嘢唔一樣啊！你想要公主般嘅愛護，但係佢唔係，佢需要一個妻子嘅守護。咁佢可以遷就我㗎嘛？係咪啊？所以咪話咯，可以遷就嘅唔係繼續咯，但係如果唔可以遷就嘅，摩擦就會多咯。要麼咧你就係乜嘢咧？要麼就係你去屈服佢，要麼咧就係佢去屈服你，佢要遷就你、包容你。我選擇佢去遷就我、包容我，由細到大我都未去包容過其他人㗎喎。咁咪就係咯。讀書嘅時候啊，佢對我好細心㗎，我先選擇返而家同佢喺埋一齊啊！點知佢而家會變成咁嘅啫？唔定啊！一定要記住啊，千祈冇拋妻棄女棄子嗰種啊！第二段婚姻小三上位就係好似呢個女嘅咁樣噶啦，唔好好結果嘅。哦，咁樣我哋就唔好小三前小三後。嗱，我哋有素質啲啊，唔好叫人哋而家一下。你好啊，我係而家老豆，你又有咩見解呢？喂，姐姐，你依家攞咗證未？準備啊！準備攞啊，真係未攞啊？係啊。咁你覺得呢個男人你相唔相處得嚟啊？我而家就係求緊啊，小燕姐姐，想去幫我點樣可以同佢相處得好啲咯。冇㗎，生活習性呢啲嘢冇㗎。係啊，就好似你話齋公主病嘅，永遠都有公主病嘅。就等於你改唔改到咧？你改唔改到你啲脾氣同埋性格咧？好難㗎，要一個人改變，好遷就啊，覺得咁樣過落去。呢個女仔喺唔喺度啊？好似係佢跌咗落去。連翻上嚟啊！呢個迪迪慧啊，係咪跌咗落去啊？個女仔？我冇啊，冇啊，唔係佢喎。你好啊，迪迪慧。冇，我想問下佢啫。你改個名做乜鬼啊？佢想上嚟喂啲迪迪慧。你要知道啊，點解唔係老公遷就老婆？點解要用老婆遷就老公啫？點解由細到大咧會有人遷就你？因為咧你父母愛你，但係遷就你嗰個係你父母，嗰個係你老公，角色唔一樣噶啦。咁未住埋一齊之前都係對佢我好好噶嘛，係住埋一齊之後先咁啫。男人係應該讓女人噶嘛。其實你中意呢個男人一齊磨合嘅啫，其實。姐姐，其實我想問問咧，你中意你呢個男嘅咩啫？或者心裏邊有個執念吧？初戀啊！見到人哋揾到你哋恨都恨唔嚟㗎。唔係咯，但係你開始講嘅時候，嗰句説話唔係你阿媽講㗎，係你講㗎。佢打份工㗎咋咁？咪就係咯，幾千銀咁樣講。呢句説話係你講㗎，唔係你屋企人講㗎。佢打份工㗎咋咁？然之後咧，你聚會嗰度你又見翻，哇唔同晒喎！你哋冇初戀，你哋唔會有嗰種情感㗎。邊個唔會有初戀嘅啫？包括小圓姐姐都有初戀吧？佢依家未結婚都。我唔好講我啦，我冇公佈嘅啫。其實有好多人中意我㗎。我知你啊，阿姜總啦。咁點啫，姐姐？你接受唔到佢咁樣對你，咁樣你可唔可以為佢而改變咧？佢又為你而改變咧？大家一齊嚟。咁咪叫佢為我而改變咯？點解你一個個都要我為佢而改變啫？係咪啊？我索到佢
身上面有陣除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有陣香水除啊！我而家係個大肚婆嚟㗎，我對呢啲香水除咧好敏感㗎，我一聞就聞到出嚟㗎啦。我懷疑佢係咪去見佢個前妻，但係佢唔認咯。你知唔知我？所以我咪一氣之下，我咪查佢個手機咯。啊，咁查咗啲乜嘢？即係雖然嗰日我睇佢手機嘅話咧，就發現唔到啲咩問題，但係咧我調出咗佢近排嗰啲咁嘅行蹤嗰啲軌跡啊，佢即刻同我發火啊！佢對一個大肚婆發火啊！佢話我唔應該喺我手機入邊設定位啊！咁我咪好嬲咯！我大肚婆嚟嘅喎，佢咁大聲同我講嘢，我哋嘈嗰陣。我一氣之下，我咪刪鬼晒佢同佢前妻嗰啲，同埋佢同佢個女嗰啲合照咯。跟住我同佢就咪嘈大交咯。後尾佢講唔贏我啊，搶翻部手機啊，跟住就去咗佢阿媽屋企啦。佢情緒咧好唔穩定嘅呢個女仔。姐姐啊，係啊你首先咧，你唔好下下揼個肚出嚟。第二咧，你刪晒佢同，即係佢前妻同埋個女啲相咧，已經觸發咗佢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係咪成日跟蹤你嘅先生㗎？我係中意跟蹤我想佢啊！問下你，你一日打幾多個電話俾你先生？咁你早中晚都要打幾個㗎啦，視頻下嗰啲都要㗎，係咪啊？有冇去睇下有冇情緒病？佢前妻而家係第三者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未，人哋未仲係第三者，你仲未結婚啊，姐姐。你頭先講你仲未攞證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到底打幾多個？我聽你啲聲音咧，你好貧乏嘅，你竟然可以裝定懷疑喺你先生嘅手機裏因為姐姐邊，個情緒喺你男朋友嘅手機裏邊。 50個左右啦，每日都唔係好多啫。啊，其實咧，你需唔需要去家號嗰度把脈先咧？我批你啊！你批我有乜用啫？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點解你係冇安全感係咪？你一日打咁多個電話過去，你話佢煩唔煩啊？行到翻嚟，你仲要陪你去食嘢，陪你去睇電視，陪你去講嘢。咁呢啲係愛嚟噶嘛？咁兩個人喺埋一齊唔係就係應該咁嘅咩？你愛佢邊度咧？其實我就真係未聽得明你有幾愛佢咯。冇我就知道你話聚會嗰時候，你又見到佢，哇，成個唔同晒大老啊，你好闆。啊，呢個棉花糖。反正咧 Hello，你好我見佢唔到，我聽佢唔到把聲咯，我就會好鬼死掛住佢，我心就會囉囉攣嗰種啊！你有冇嗰種感覺㗎？喂大肚婆都係喂好冇安全感㗎啦，你哋唔會嘅咩？喂，啊喂，喂你好。冇啊，姐姐，其實你可能係過分於緊張，第一個佔有欲比較強嘅一個姐姐仔啦。第二，因為點解你同你現任嘅男朋友會發生咁多事情，係因為你哋從拍拖到甚至到依家先至經歷柴米油鹽，所以你先至會覺得依家成地雞毛同你以前拍拖係唔同㗎。我同你講，點解要成日黐住，成日話我50個電話好多咩？你哋冇試過打50個電話咩？我唔中意我男朋友，唉，我唔中意去同嗰啲異性交往啊、溝冇人咁變通啊、接態，一日可以觸㗎。打咁多個電話嘅咯。我唔知佢哋一你打做嘢，你知唔知男人嘅心理係點樣㗎？佢開心真正唔知男人嘅心理理點樣，你知唔知女人嘅心理唔係，我點樣啊？知道，但係佢開心嘅話，佢乜都可以同你傾。但係如果你煩住佢，令佢反感嘅情況下，佢唔願意同你溝通嘅，明唔明啊？嗱，佢係個老細嚟嘅喎，理得佢啊！小遠啊，你我要佢身邊冇晒啲女，我電全部就係話壞咗。啲男嘅就最好㗎啦你。情緒有啲問題嘅，姐姐。嗱，下邊嗰啲女嘅咧，知道啲女嘅諗法。我係一個男嘅，我知道佢一個男嘅諗法。唔佢係係啊，老細嚟因為㗎佢喂用咩俾人哋乘虛而入啊佢又怕人哋搶佢嘅嘢，所以唔係啊梗係啦，嗱你又講得啱啦，我已經將公司嘅秘書換晒啲男人㗎啦，係咪啊？嗰啲文員我都換晒啲男㗎啦。佢係心理有少少扭曲啊，我覺得佢太過佔有欲強啊。我相信你換唔到嗰啲秘書咯。唔我係換咗啦，咩換唔到啊？哦，你換到係咪？咁你本梗係事。換到啦！喂，我老闆娘嚟㗎喎，我係一個你未係姐姐財你務你打睇一下，你唔係老闆娘啊，好冇？你只不過係老闆嘅一個女朋友咋，你未領證嘅，你憑乜嘢話自己係老闆娘啫？我覺得你好可笑。我就係第一、第二，未來老你憑闆娘。乜嘢
我想問你，你憑乜嘢去刪除人哋同前妻同埋個女嘅所有嘅照片嘅？你要明白，哪怕每一個人都有過去，呢啲照片只不過係佢一個回憶，你唔應該要刪除。你刪除就會造成呢個男人對你嘅反感啊！咩益啫？我見到嗰啲我隻眼就已經好唔舒服啦。咁你好厭見㗎，冇人叫你見咁你㗎。咪睇下眼科醫生啦。我就唔中意佢手機入邊有其他女人嘅相都啊。係姐姐，我剛先聽到你話佢個小朋友係來自星星的孩子啦。咁我想問，來自星星的孩子佢喺個肚嗰時多謝係 Happy 啊檢測唔到嘅噃。呢啲大家都唔想嘅發生事情嚟嘅。呢一個係冇可干預嘅，即係冇可能預先去干預得到佢檢測到佢係來自星星的孩子。咁我想問你，如果你個情緒再咁激動嘅話，你亦都屬於高齡產婦嘅前提，你怕唔怕擔心你自己個肚呢？係啊，你哋唔好再喺度激我啊！同你講，我係我個大肚婆冇激你，嚟㗎。我只不過因為我都係為人父母，我只不過你係咪想咒我啊？你喺度講咩星星的？我而家我絕對大肚婆嚟唔會去咒你，只㗎。不過我係將呢啲事實去講俾你知，因為一個孕婦自己嘅情緒會影響肚裏邊嘅小朋友。係都情緒唔穩定又點啫？咁你都唔好咒我個肚入邊個 B B 啊！你咁惡毒嘅真我冇係啊！講下邊嗰個棉花糖係冇咒過你㗎。嗱，你可以睇翻錄屏嘅，因為我哋呢度咧有錄屏嘅呢個姐姐仔，你可以睇翻錄屏嘅。我個情況同你差唔多嘅，你哋定下。我同你講，因為咧我係37歲，我係8月份有咗小朋友嘅，然後咧前一個月咧我去夾咗佢，因為咧就係我有咗小朋友之後，我個情緒非常之乜嘢，因為我年紀大咗，我又各方面呢度唔舒服，嗰度唔舒服，我一激氣啊就肚痛啦。然後我都要保胎，我保唔住佢啊，所以我就係因為成日都瞓唔着，所以呢你千祈冇咁大個情緒，真正嘅係啊，你情緒波動大會影響肚裏邊個小朋友㗎，姐姐。你而家都喺度好坐好我緊唔激動小月子。嗱，我都知道啦，我知道啦，係啦。咁我都知道我自己唔可以咁激動㗎，我啲朋友都勸我成日唔好咁激動，因為我帶住個肚，所以咧係啦我哋嘈交嗰晚咧，我都諗住咧等佢冷靜下，係咪先？佢翻咗去阿媽屋企，咁我諗住佢，哎呀點都會翻嚟氹我㗎嘛？哇！我等咗佢足足3日啊，佢都冇翻到嚟屋企啊！我冇計啦，我咪去阿媽屋企嗰度揾佢咯。咁樣都係點啊？嗰啲嗰啲性格好激動啊！我叫佢啊，我去佢屋企啊，佢叫我唔好再嚟嘈啊。佢話佢阿媽唔舒服啊，我話要去陪佢阿媽喎。邊有人大肚婆去陪自己阿媽嘅啫？佢唔陪自己老婆嘅啫。兼且佢阿媽一直都唔中意我㗎，成日嫌我呢樣嗰樣㗎，話我呢樣唔好唔及佢嘅前妻，嗰樣唔好唔及佢嘅前妻，成日都維護住佢。咁你咪做翻好唔啲啊！係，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咁你咪先先翻去等佢冷靜下咯。咁一個係自己媽咪，一個係自己嘅女朋友，係咪先？咁佢冇理由唔理自己媽咪噶嘛。咁你大咗肚，但係你可以正常生活噶嘛。佢媽咪唔舒服，佢媽咪老人家，佢咪應該要陪住佢嘅老人家咧？我頂唔順啊！我聽到佢咁講，佢幫住佢阿媽，跟住佢阿媽又咁樣拮我喎，咁我咪忍唔住同佢阿媽嘈起身咯。咁你忍唔住同佢媽咪嘈起身，咁你都知道呢個男嘅得一個老母係咪先？咁如果你同佢嘈嘅，佢心裏邊舒唔舒服啊？姐姐，咁我大肚婆嚟㗎嘛，大肚婆唔係應該先照顧我情緒嘅咩？我想講一句，喂姐姐，我想講一句，你唔好成日恃住自己大肚婆。第一，第二點，你如果再係咁樣做落去嘅話，呢個男人只會越推越遠，因為你同佢未登記。係啊，人哋講得啱佢嘅。會睇住你個肚份上。如果佢睇住你個肚份上，你生落嚟之後，佢只會俾1500蚊個月你自己諗過呢一點？其實有好多嘢做女人唔應該咁蠢噶。佢話要冷靜，咁你咪俾佢冷靜咯，有冇佢咯？係佢點冇錯。解唔就我啫？我就我唔得。姐姐，一定如果你再繼續咁做落去，你就冇噶啦。呢個你男人講埋佢先啦，不如呢個妹妹仔。佢阿媽啊癲㗎，知唔知啊？喂，我同佢嘈，佢喺度駁我口喎，咁我咪拱咗佢兩嘢咯，係咪先？咁佢阿媽啊真係上晒頭咁樣，咁咪就真係唔舒服啦佢。
咁我高成個人暈低咗喺度啦，咁啊真係送咗佢去醫院啦。喂，佢唔關我唔想同你事㗎爭，喎你啲情緒唔，你情緒太掹憎啦。我知道，我聽你把聲音就覺得你好掹憎，好掹嗱，憎，佢啱啱上嚟十幾廿分鐘，我哋聽到都好好壓壓抑嘅。抑啊！同你同你同你喺埋一齊咧，係唞唔過氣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睇下你係幾乎你係想霸佔晒嘅呢個人，你愛佢，你會霸佔晒佢所有嘅，連佢阿媽都唔得。唔係㗎，小圓姐姐，我係真係好愛我老公㗎。咁我係大肚婆嚟㗎嘛，咁情緒有啲波動都好正常嘅咁嘅啫。情緒波動係好正常，但係嗰個佢媽咪嚟，佢都講咗佢媽咪唔舒服啦，係咪先？咁今次真係唔舒服啦，咁點呢？係咪你要俾啲私人空間佢呢？姐姐我一個其實人唔係話我一定要佔有晒佢所有嘅時間，我一定要跟蹤佢所有嘅東西。其實你可以咁佢阿媽成日放寬嘅心中意講大態㗎。話㗎嘛，知唔知啫？唔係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嘅性格咧，即係你依家啲性格同埋你以前啲性格相比，你覺得係你有咗之後先係咁啊，定係你以前就已經係咁樣？我性格有咩問題啫？我個性格都冇唔係問題。我唔係講你聽唔你有冇問題。到佢嘅咩？打喎，佢話佢一直以嚟都係咁啊！佢喺屋企都係咁如果一直以嚟都係咁咁，其實你應該早啲去，即係無論個結果係點樣嚇，我建議你都去家號嗰度把把脈。我唔聽你啲建議啊！你我覺得我性格都幾好啊你講埋。即係我希望身體有個情緒啊企喺我立場，我希望你好啫。其實，因為係咯你由你上嚟嘅時候，我就聽到你嘅好唔妥嘅。你睇大家都係你又唔妥你咩意思啫？我覺得幾正常，講到好似有問題咁。唔係姐姐，我哋嘅建議係想你行去正視一下自己依家嘅情緒問題，即係你要行去揾嗰啲心理嗰啲，然之後將你依家所嘅佔有啊同埋暴躁咁激動嘅性格先降落嚟，你個男人就會回歸你身邊。你一個我哋二個隻都想你耳仔好係咪有問題啫？成日話我有問題，真係我好好㗎。咁我點知佢阿媽係今次係講真嘅啫？平時啊，成日都係呢樣嗰樣喺度扮晒嘢咁㗎嘛？有冇聽過狼來了嘅故事啊？咁佢呃到我都我哋唔信耳仔佢啦。冇問題，我哋耳仔都覺得阿小遠講嘢有問題嘅，其他人冇問題。嗱，首先咧，佢媽話佢唔舒服，咁佢陪佢阿媽。咁你個肚又唔係急住生，係咪先？陪一佢媽好正常㗎。係啦，我咪知錯咯。咁我今次咪知道係佢冇呃我咯。咁啊誤會咪解決咗咯。咁我都係好乖啊！我第二日啊，專登去酒店嗰度訂咗啲飯菜啊，大包細包咁樣拎住啊，專門去醫院嗰度探佢阿媽啦。咁我已經係做得好好啦，係咪先？咁點知我去到病房嗰陣，我竟然見到佢前妻同埋佢嗰個乜有自閉症嗰個女都喺嗰度喎。喂，我男朋友啊，仲要同佢前妻有講有笑咁啊，黐線嘅都當我唔係人啊！我見到嗰一幕，我個心真係好碎咯。阿姐姐啊，咁都正常啫。阿前妻帶阿個孫女過嚟睇自己嘅嫲嫲，冇問題㗎。嫲嫲病咗睇嫲嫲好正常㗎。我唔覺得正常咯，咁點解要偷偷摸摸咧？咁可以同我講噶嘛？唔我一係陣見佢叫你練佢啊，叫你練一名。我唔係啊，我倒數第一咪啊，唔係唔正常啊，點唔正？我睇下呢個係咪佢嚟啊？喂 Hello，係嗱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嗱我個人講嘢咧嘅講説話咧就係好實際嘅。嗱我問你一個問題，嗱我由頭聽到落腳嘅，我就覺得咧由始至終咧係你一廂情願嘅。你識唔識嘢㗎？真係咩叫一廂情願？呢啲叫做兩情相悅啊！如果兩情相悅嘅話，你唔會發下脾氣，你嘅男朋友就走㗎啦。而且咧，當時咧你上去揾佢個老婆傾嘅時候咧，係你冇經過你男朋友嘅同意你就去傾啦。如果你嘅男朋友真係中意你嘅情況之下，佢會自己會同佢老婆傾嘅。係啊，我係先同佢老婆傾啊，咁我係做醜人啊嘛，我係做醜人啊，唔想我男朋友啊。我問下你，一段感情係咪雙方嘅？我問你，一段感情係咪雙方嘅？唔該，瞓前台得啦，唔該。係啊係啊。咁點解咧？你男朋友因為咧佢嗰邊有一個家庭，點解佢唔去傾？係你都未經佢同意你就去傾，佢唔去傾咧？
你就去傾咧？都話咗佢好善良噶啦，佢唔忍心去傷害人哋。咁呢啲衰人咪等我嚟做咯。善唔善良都好，善唔善良都好，但係咧善唔善良唔關善唔善良嘅事。如果佢唔中意，佢都善良唔到嘅。好啊好啊，咁咪真係佢衰咯，佢中意啊，咁我咪真係冇猜錯咯。佢就係同佢前妻藕斷絲連。咁你即係話你自己唔善良咯喎？姐姐，我同你講句好實際嘅説話啦。其實你使唔使去醫院 check 下嘅啫？其實你之前你係咪有抑鬱症或者有嗰啲咩雙重障礙嗰啲？你識唔識合有 BB 嘅啫？其實講時講啦，我其實我覺得你直頭得為妄想症。如果你嗱，我話俾你聽係兩種可能。第一種可能你係扮出嚟嘅，第二種可能你真係得咗嗰啲咩雙向嗰啲咁嘅疾病。你哋唔好喺度成日咒我得唔得啫？一個二個成日話我有問題，我係一個正常嘅大肚婆嚟嘅，你尊重下我啦。我而家係過嚟問下小燕姐姐可唔可以幫我啊？你知唔知點樣我而家控制唔到我自己咧？我成日偷偷地去睇佢嘅手機啊！你知唔知我查到佢啊同佢前妻有通話記錄啊？竟然佢一日仲有2次啊！佢一日有2次，咁佢有個小朋友真係噶嘛？佢打過嚟係正常㗎。嗱，頭你做緊先我女兒老豆啊問咗一句説話咧，問你依家有冇同你男朋友登記咗啦？你話冇啦。咁我想問下你男朋友依家有冇同佢老婆離咗婚？離咗啦，佢哋離咗啦。咁如果係離咗，點解咧佢唔同你去攞嗰本證咧？咁佢今日考驗我啊嘛，可以。咁佢阿媽喺度搞工咯。唔使考驗啦，人哋走夾唔唞啦。考驗你啊，即係唔中意你嘅啫喎，唔係兩情相悅咯咁佢可能係覺得我平時唔識做家務，咁我會學噶嘛呢啲嘢。唉，你一個二個成日話我呢樣嘢有問題，嗰樣嘢有問題，你唔覺得我男朋友有問題咩？有咩問題我男朋啊？友叫我唔好去傷害佢嘅前妻。離婚，佢最大嘅問題就係失去咗佢前妻，呢個係咁嘅最咁佢失大嘅錯。去咗佢前妻，佢仲有我呢個現任啊嘛。啊，唔係，我想問你，佢話叫你唔好傷害佢嘅前妻係咪？係啊，你肯定係做咗一啲過激嘅行為，嚇親咗人哋嘅小朋友，或者人哋嘅前妻。咁我就係去佢屋企，咁咪同佢小朋友講下佢媽啲唔好嗰啲嘢啫嘛。你唔單止咁樣啊！如果係咁樣嘅姐姐，咁我就係同佢講我肚入邊有你個弟弟咯。我同唔會嘅，佢聽唔明嘅。哎呀，嗰個小朋友自閉噶嘛，乜都唔識，就係因為個求其去。小朋友自閉啊，佢唔係一個正常嘅小朋友，佢諗嘢可能會偏激咗或者乜嘢，好冇？咁我咪喺個小朋友面前講下佢阿爸同我有幾好都傷咯。害埋。咁我喺佢面前講，我同佢爸爸先係真心相愛啊嘛。咁佢聽唔得明嘅你唔使嚇我啊受刺激咩？你肯定淨止講呢啲説話，亦都唔淨止冇話對佢喐個手啊，或者如何咁樣㗎。哎呀，咁就擁咗下咯，點咪喐手啫？咁啊細佬哥跌咗落地都好正常啫嘛。你到底係咩事？咁咪佢呃啦。唉，點解細路仔你又擁咗下落地？點解細路仔你又擁老人家你又擁嘅？你練武術㗎？忍唔住你。乜嘢練武術啊？我聽到你頭先又話又連個細路仔又擁真聽喎。人喊㗎，我聽到人哋喊我就覺得好煩，我揞住佢隻耳仔，我叫佢唔好嘈，我揞住佢個嘴，佢仲喺度喊，仲喺度喊，我話擁咗佢落地咯，做咩啫？姐姐，我可唔可以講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啊？你呢咁嘅情緒，如果你嘅以後個小西瓜出咗世之後咧，佢喊嗰，你可能會碾死佢。係啊，你個唔好 B 講 B 呢個啦會喊嘅，喎。等下會彈槍嘅呢個姐姐。呢個姐姐咧，不如咁樣啦，你連你男朋友上嚟啊，好唔好啊？哎呀，唔係啊，我男朋友咧知道咗我呢啲咁，我去我前妻去前妻嗰度同佢嘈啊嘛，佢話我啲脾氣好大啊，你唔好再叫我男朋友啦，佢而家已經開始同我冷戰啦，話我唔講道理啊，話我不可理喻啊，話我發癲啊佢。姐姐，我想問一下你啦，唔好咁激動住啊！我剛先你未講到後邊嗰時，我已經同你講，以你咁嘅情緒同咁嘅脾氣，去同你男朋友只會越推越遠。
嗱，推測唔到你哋講嘢唔好咁大聲，佢我哋越講大聲咧，佢呢種情況咧，佢會逆光好激動嘅，好狂躁嘅呢個女仔。其實咧嗱，我同你講句好現實嘅説話啦，姐姐，你有冇問過醫生？其實你適唔適合懷孕嘅啫？我怕你真係到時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咧，我唔知嗰啲咩症，嗰啲咩症你要停藥幾耐先可以懷孕嘅？因為我未有得過嗰種乜嘢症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冇病，佢都同你講冇食過藥冇病。小圓姐姐，其實我之所以變成而家咁咧，我就係因為我太愛佢嘅咋，我冇問題噶，我心入邊冇其他嘢噶。你知唔知啫？如果我冇記錯，你啱啱話咧，你以前你未撞翻你呢個初戀嘅時候，你都係得㗎，都係咁嘅性格、咁嘅脾氣嘅。如果係咁嘅話，按照你呢個狀態，你有乜可能唔會係嗰啲咩症啦？嗰啲咩雙向嗰啲咩障礙嗰啲啊？我覺得你哋真係癲嘅，成日話我有問題。而你家有問題，咁樣，你咁樣，你不如咁樣男朋友啊！因為咧，你咁樣講都冇用嘅。你可以咧連你嘅男朋友上嚟啊，傾傾啊，或者你可以私聊我啊，我可以連你男朋友上嚟，我想了解下咩情況，因為我覺得你嘅情況咧好唔穩定，我覺得你哋好狂躁，你好焦唔係，其實姐慮。姐，我想問一下你，你依家咁嘅事情，你父母知唔知道？點解要同我爸媽講啫？呢啲老人家唔好你依參入家好啦。重要一樣嘢，如果你食過藥嘅話，你咁樣嘅話未停藥一段時間，你去懷孕得出嚟呢個 B B 係一個咩冇咩藥咩嘢啫？冇話我食藥，我唔使食藥啊！食過藥唔係啊，小圓姐姐，係我男朋友而家同我冷戰緊啊！佢唔聽我講嘢啊！我同親佢講嘢，佢就掉頭走啊！好似見到我發瘟咁樣啊！咁佢真係見到你發瘟喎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真係見到你發瘟。我同你講啊，因為你情緒穩唔定唔到啊如果可以你揾心理醫生疏導你走啦。邊個聽到你講嘢，我哋都想跑啦，走啦！係，我哋唔需要咁壓抑嘅，特別係你有咗 BB 嘅時候，你越壓抑咧，個人就會越辛苦噶啦。你疏通下好唔好？你連上嚟都係為咗解決問題啊，開導你啊，點解你唔去揾個心理醫生睇一睇咧？你咁樣啦，你連你男朋友上嚟，你揾個時間約咗佢。我聽日我唔得閒嘅，或者後日。你揾個時間約上嚟，我想聽聽你嘅男朋友係咩狀況嘅，或者你話我男朋友我唔想嘅，或者你俾個 number 我幫你了解下，到底你男朋友點解會咁樣嘅咧？明明佢選擇同佢太太分手咗之後，佢會同你嘅啦，點解會逃避呢？到底出現咗啲咩問題呢？係咪先？我而家同你分析唔到啊！我哋而家成大群人，佢哋覺得咧就係你個心理唔舒服，心理有問題，心理其實我哋有扭曲，聽你，即係從你選你聽到依家，好啊我哋都小圓姐姐好壓抑啊自己。係咪？好唔好？唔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好想知道一樣嘢，好啊你可唔可以老老實實咁樣講？你呢個男朋友有冇同佢個妻子扯咗分開證？扯咗分開證啦，佢哋已經離咗㗎啦。其實我覺得你啊，即係嗱，唔扯唔得嘅，講開呢個女仔咧，我佢咁樣嘅，你扯唔扯啊係啊？其實我覺得佢有妄想症啊，扯啦你知唔知啊？咩妄想症啫？佢哋兩個已經係扯咗分開證㗎啦。我同佢付出咗咁多，我自己明星都冇埋，我仲俾你哋鬧到成咁樣。咁如果你同佢扯係咪先咗分開證，你都有埋肚啦，點解佢唔即刻同你扯嗰個結合證咧？咁我就係唔明白點解啊嘛。嚟你知咁樣好唔知佢冇？咁樣得唔得？你攆佢上嚟先，根本都唔合你唔好咁邏輯激動。嘅。唉，你一陣見住你冇必要去逼到我發佢嘅電話俾你啊，小圓姐姐，你到時候幫我聯繫下佢咧，同佢約個時間啦。即係到時候我哋喺度三口六面傾清楚得唔得啊，小圓姐姐？好，好。如果你揾翻佢嘅，你就話俾我知，你加我微。如果你揾唔到佢嘅，你發個信息過嚟。我後日先喺度，我聽日唔喺度，好啊，小圓呢日飛啊好啊，好唔好？係，我聽日飛，好啊，好唔好？我放你落去，你情緒唔好咁激動。好啊，好啊，多謝晒你啊，小圓姐姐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嚇。嗯，好好。咁我發俾你㗎啦。係，你發俾我啊。好好好，多謝你啊。其實佢依家唔得，呢個女仔個佢呢個女仔咧，佢精神唔穩定啊，唔穩定嘅。佢情緒唔係啊，小遠係啊，佢落咗去未啊？佢落咗未啊？佢落咗去啦，唔好同佢講，佢好激動嘅，唔好同佢唔好講喺呢度。講佢啲嘢啦，因為佢事實佢越講佢越激動嘅，佢個心理好瘋狂嘅。冇必要去我唔係啊，佢應該未離婚嘅，佢嗰個咩啊？
了解下咯，因為佢一日到黑打咁多次電話，我啱先我聽到嘅心態就係咧，我遇到過有類似咁樣嘅，有個女仔咧，佢就係咁樣嘅，佢圍繞住佢自己嘅老公，佢自己嘅老公咧係唔知咩問題嘅，佢一日打不斷要打佢，個10分鐘一個，10分鐘一個，打到呢個男人咧冇辦法就控制其實作為呢個情緒。男人好反感嘅，你睇下個面上嚟，個個好聲好氣同佢講嘢，唔得啊，佢改唔到佢佢個佔有欲太嗱，我話強啦。俾你聽咧，其佔有欲實真係得兩種可能嘅咋。第一種可能，佢係肯定係有呢個病㗎啦，雙咩向嗰啲㗎啦。咁第二種咧就可能咧係佢扮嘅，係得呢兩種可能嘅啫。扮嘅唔係咁樣嘅，扮嘅咧會好假嘅。唔係哦咁樣嘅小遠我同你講啊，你講扮好假。尋日喺恆宇嗰度有個故事啦，都係一個即係通過我哋去評論同佢講，佢係好平靜嘅，但係佢事實背後嘅行為又係另一。